又要高考咯喎，你有咩睇法啊？我記得我嗰年高考啊，阿媽一早蒸咗個粽俾我食，寓意高中，又俾我食蕉同埋蔗，寓意有朝一日掂過碌蔗，又食狀元及第粥啊，又食火龍果。哇！後尾我去到考場啊，即刻充滿力量，即刻衝入廁所屙肚啊！又要高考咯喎，你有咩睇法啊？高考嘅咩？怪唔知呢幾日我仔咁緊張啊！你唔去學校門口陪考咩？我哋唔做呢啲嘢嘅，咁就只會令個小朋友更加緊張。嗱，我嘅陪考方式就係，我會喺學校對面嘅茶樓等佢，叫定兩籠燒賣添。高考輕鬆啦，2日一下考晒啦，我都咁過嚟嘅。而家高考考3日喎，點解多咗一日㗎？多過1日考咩啊？斬雞煲湯技巧啊21年開始就考3日㗎啦，你幾時考㗎？2011年。我梗係想啲考生考得好啦。咁廣東人又中意水啊，水為財，如魚得水，所以我年年高考都送好多水俾佢哋嘅，祝福啊嘛。原來係你一條粉腸。高考你有咩睇法啊？都係嗰句啦，盡力就得啦。無論考幾多分，考到邊都冇所謂㗎。不過就唔好考出省喎，唔係考到清華北大嘅話，就留喺廣東讀啦。禮拜可以翻嚟飲湯。你係咪出錯？